大家好，我係金夢嚴遠線。今日講考證研究梧州歷史照片，就3.2集珠璣路、浮文路、南環路嘅考證。咁喺3.1集嗰時，我哋就講到係我哋嘅研究重點發生變化，就係從研究 A 照片到研究 B 照片，就係要通過研究呢一張 B 照片嘅成景內容。就通過研究呢一張嘅成景內容，從而定位到呢一個 A 建築，佢有可能係今日嘅邊度位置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哋就講嗰張照片嘅呢個成景內容。首先就係右邊嗰度嘅呢一棟係嘛，好明顯佢係呢個科竹樓，位於北山腳。跟住有一個重要關鍵就係呢一棟喺左邊呢一棟，呢一棟係弘道聖經學院。我哋可以通過佢呢一個7個窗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咁就呢7個窗係嘛。咁呢七個窗咧，左邊第3隻窗佢係闊少少嘅，嗱個對於係闊粒嘅係嘛。呢個特徵完全對應得上，而且咧佢嘅呢一個北邊立面4隻窗係嘛，4隻窗完全對應得上。仲有呢一個樓梯，呢一個北邊立面呢個樓梯係喺西北方向嘅，嗱放大睇呢度放大呢度。完全對應得上，所以呢一棟呢就係弘道聖經學院。咁佢喺邊度呢？根據中央資料記載，佢就係今日嘅浮文路呢度位置。呢一度係我照嘅呢一個監測對比，佢大概就係呢度位置，喺地圖上嘅呢度位置。呢一棟過去呢就到呢一度位置。咁仲有呢一個弘道幼兒園嘅，所以佢就大概喺呢一度位置。呢一個定位非常重要，為咩呢？因為佢幫助我哋定位去浮文路，即係我哋大概知道咁樣可能嘅就係浮文路，而且咧進一步咧，我哋可能會再知道南環路。因為我哋上一期講到佢呢一棟目標 I 呢一棟，佢可能係喺南莊路、居仁路嘅呢啲位置，但係我哋冇知道佢具體個位度，即係我知道佢係喺個度啊，即係冇知道佢邊一段咁咧。浮文路嘅定位咧，係幫助我哋大概定位開呢一個緯度，就可能係喺呢一帶咁樣過嚟嘅，所以我話呢一個咧係好重要嘅。咁知道呢一度係呢個浮文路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知道啦，佢嘅拍攝機位係你見得到呢一棟嘅，咁佢只能夠可能喺呢一棟嘅以東，所以咧就大概知道佢係喺呢個雲蓋山，就大概喺呢度位置啦，係嘛？可能仲要上往東少少到山頂，但係我呢度即係大概示意嘅，大概喺呢度位置咁啊，係嘛？就咁樣拍過嚟，大概就咁樣見到呢一個咁樣呢個城景。跟住就研究呢一片水圖或者池圖，就係照片當中有一片咁樣嘅水圖，可以通過呢個反光，呢棟屋嘅反光係嘛，同埋呢啲光影，我哋知道咧佢應該係一片水域。咁喺1928年嘅呢一個梧州市街道圖咧，就記載開咁樣嘅一片區域，其中咧佢係用橫線去描述嘅。咁我哋睇到呢個圖例，橫線嘅咧係呢個池圖係嘛，所以我哋認為咧呢一片記載嘅咧就係池圖，同時佢都寫有開浮文路同呢一度嘅可能係東河圖，唔係好清楚啊，係嘛？咁喺呢個古籍上面記載咧，呢一片咧就係嘉魚池，所以我哋三方面都可以知道，就係古籍同埋呢個當時嘅地圖，仲有當時嘅呢個外國傳教士嘅呢個照片，都可以印證得到。就呢一度係今日嘅呢一個浮文路啊，佢呢個可能性咧係比較大嘅。另一個線索就係唔係好明顯，但係咧同樣好重要嘅就係喺呢度位置，照片嘅遠處，我哋見到呢一個咧係珠山啊，呢一個係珠山，呢個係榜山咁啦。喺呢度位置有一隻冇顯眼嘅係嘛？我哋放大睇，佢似乎呈現出一個 H 型，有隻 H 咁樣嘅形狀嘅嚇。咁我哋咧通過呢個珠山，我哋可以大概推測到咧，佢咧就係呢一個廣西大學嘅呢一個雙十門。咁雙十門佢係位於呢一個國光一橋嘅西橋頭，即係而家係大學路嘅呢個西端。即係位於呢度位置，喺呢度位置。好啦，咁我哋知道重要嘅兩點確定一直線，即係我哋知道開呢個浮文路嘅弘道聖經學院，同埋咧又知道開呢一個大概嘅呢一個一橋嘅位置。好啦，咁
我哋而家嘅一橋南環路、繁文路，佢基本上係一條直線嘅，就係呢一個一橋啊、南環路啊、繁文路啊，大概啊佢係一條直線嘅。咁啊，我哋又用呢一個思路，咁我哋既然喺舊照片當中揾到開呢個繁文路同呢一個一橋嘅位置，我哋是否可以做一條咁樣嘅直線呢？咁啊，我哋咪知道開繁文路啊、南環路啊咁樣嘅喺舊照片當中嘅呢一個位置咯，係嘛？所以我哋就係嘛，嘗試嘅去做一條直線，做一條直線咁樣咧，可能咧繁文路啊、南環路啊，佢個大致走向咧，佢就咁樣樣嘅走向。咁一嚟嘅話，我哋大概推測啊，係嘛？可能呢一段可能係繁文路啊，水塘啊咁啊，呢一邊嘅話係嘛？可能係呢個南環路，然之後咧過去一橋咧入邊咧就係呢個大學路，大致走向就咁樣樣。好啦，咁啊我哋咧。我哋發現一隻新嘅問題係咩咧？就係佢呢度似乎有一條闊嘅路，咁呢條路比較明顯。我哋喺其他照片當中咧，我哋似乎睇唔到咁闊嘅路，我哋睇到嘅都係窄窄嘅屋啊，細細嘅路仔啊，係嘛？呢一度咧有一條好大嘅路，我哋放大呢一度位置就係呢度位置，佢似乎有一條好闊嘅路。咁呢個新線索，咁佢呢個闊大路咧？佢係咪南環路咧？因為當時南環路係然之後比較主要嘅一條街道，係嘛？佢有咩可能南環路咧？所以而家我哋就為咗一下我哋已知嘅呢一個猜測，就我哋喺上一期講到我哋嘅猜測就係、雖然我哋唔知佢喺邊度位置，呢、這、一個 A 我哋唔知佢喺邊度位置，但係咧我哋大概論證佢係喺呢一帶，喺呢一帶嘅，係喺南環路嘅南環路嘅南邊嘅呢一帶嘅，咁假如個度佢就係南環路嘅話咧，咁啊我哋基本上就可以定位喺度啦，係嘛？個檔目標建築 A 咧，佢大概就喺南環路嘅南邊嘅呢一帶，所以我哋為咗可以整理下一步嘅探索思路，咁探索呢一度係咪南環路咧？我就留到由於篇幅嘅呢個關係咧，我就留到下一期我哋再詳細分析。去論證嗰條路到底係咪南環路？咁今期就先到呢度為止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